好嘛？嗱，呢個錄音㗎啦。可以。嗱，而家希望解釋到少少，會明白到咩叫唯識就無境。唯識成本書成個理論都係講個識嘅，都係講唯識啊。直情一本書或者呢個理論就係唯識嘅理論啊。即係呢個整個宇宙啊，冇嘢嘅，個宇宙冇嘢嘅喎，所以你唔係咁容易明白嘅喎。但係我哋一點一滴去了解下佢先。唯識即係只有心識。只有心識，整個宇宙淨係得心識。整個宇宙啊，唔係講整個宇宙只係得個心識，無境，冇一個實在嘅外境，實在嘅。即係話冇棵樹喺外邊喎，冇個太陽，冇個月亮，冇個地球嘅喎。係嘛？咁你點會明啫？你點會相信啫？你點會理解佢啫？你點會同意佢講啫？你實唔同意㗎，係嘛？點解會望住個山，你又話冇山咧？無境啊嘛，咁對住個山就冇個山㗎喎。明唔明啊？嗱，我哋慢慢仔細的去理解下佢。咁咧，呢樣嘢咧就我哋嘅師兄，我哋師兄即係澳洲師兄啊，澳洲師兄啊 Robert 咧就1-2年前已經講㗎。哇！咁好嘢！佢講乜嘢啊？佢話外邊冇嘢嘅。冇嘢啊，係。係嘛？你聽過啦？佢話外邊冇嘢。點解話外邊冇嘢啊？佢用一個最容易明白嘅方式去解釋就係啲嘢嚟就係走，嚟就係走，嚟就係走。我講完呢句説話已經冇咗啦。你哋正話食完個晚餐去咗邊啊？係。邊有啊？冇係嘛？正話食完個晚餐冇，我正話講完呢句説話去邊啊？冇咗啊！我而家再講呢個又冇咗啦，係咪啊？今朝去邊度行街有冇啊？嗱，呢個最容易明白嘅，我哋去行街就用我哋隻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啫嘛。我哋得呢幾樣嘢去了解呢個世界，用隻眼、用隻耳、用個鼻哥去聞嘢。用個舌頭去嘗啲味道，用個身體、用個手去觸覺呢個接觸呢個外在世界。我哋接觸外在世界係通過我哋隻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。OK 呢5樣嘢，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就收咗呢個資料咁我哋個意識就係解釋佢，所以眼耳鼻舌身意就係咁樣。咁而家話俾你聽啦 ，OK？我哋只係外邊有冇嘢唔好理佢住。我哋而家望到啲嘢咧，望到個山咧，唔好意思，你唔係睇緊有個山喺外邊，嗰個山喺你隻眼色嗰度出現嘅啫。喺你隻眼色，你隻眼睇到啲嘢，嗰個叫眼色喺你嘅眼色出現嘅山，喺你嘅眼色出現啊 Annie 嘅啫。OK。唔係真係外邊有嘢啊，係只係外邊。所謂外邊啲嘢係喺你嘅眼色出現，然之後你投射出去，你隻眼色，你隻眼嘅色，眼色裏邊嘅形象，你將佢投射咗出去外邊，你咪以為有 Andy 喺外邊啦，以為有個山喺外邊啦，以為有張台喺外邊啦。嗱，用唯識嘅睇法咧，全部呢啲都係個心識嚟嘅啫。張台係出現喺你隻眼色嗰度。
個山係出現喺你嘅眼色嗰度，係啱。我講嘅聲音係出現喺你嘅耳識嗰度。係啊，係啊，啊！你食到啲飯嘅味道係出現喺你嘅脷識裏邊，聞到香嗰啲係出現喺你嘅鼻識嗰度。你摸到啲嘢滑啊、軟啊、重啊、輕啊，係你個身識裏邊嘅啫。係冇錯。OK，我哋了解呢個世界，只係通過我哋眼耳鼻舌身去 interpret 呢個世界出嚟嘅。哈哈。係我哋人類用我哋人類嘅方法去解釋呢個世界，去製造我哋人類嘅世界出嚟嘅啫。即係話，嗰隻喵喵冇我哋所睇到嗰啲嘢，佢有喵喵有喵喵嘅世界。OK 啊，外星人嚟到啊，有外星人睇到嘅呢個世界嘅嘢，就唔係我哋人類睇到嗰啲嘢都唔定。OK 嗱，咁樣即係話咧，外邊啲嘢唔係真實嘅。OK， 外邊啲嘢用兩個字就虛幻。虛幻。佢外邊啲係虛幻嘅，個山係虛幻嘅，張台係虛幻嘅，望到啲嘢虛幻嘅，食到啲嘢虛幻，聽到啲嘢又虛幻嘅。咁唔係叫你信喎，而叫你去通過你個 observation， 你嘅觀察去睇下。最容易睇咧就係，咦？我哋啱啱食完個晚餐，咦？一去咗邊度啊？我哋啱啱坐低睇電視嗰個景象去咗邊度啊？係。啱啱講完呢句説話去咗邊度啊？你要每日俾一啲時間，幾分鐘、5分鐘已經得㗎啦。你每晚夜晚 observe 下、觀察下今日做過嗰啲嘢，但係而家喺邊度？OK 啊，今日做咗好多嘢咁，係嘛？咁慢慢滲入你嘅潛意識度，你啊睇到呢啲嘢唔係咁真實，你啊睇到你所經歷嘅世界唔係咁真實嘅。你就慢慢睇到呢個世界係虛幻嘅，假嘢嚟嘅啫。啊，所以《金剛經》講得好清楚啊！一切有為法就如夢幻泡影，我哋發緊夢嘅啫嘛。我哋好似發夢咁，啊夢又好似呢個幻覺嚟啫嘛，係嘛？呢個好似一個泡泡，好似一個影嚟啫嘛。如夢幻泡影 ，OK 啊，咁樣《金剛經》仲有兩句好緊要嘅，佢話一切嘅相狀啊，所有嘅相狀咧都唔係真實嘅。係啊，凡所有相皆是虛妄啊。冇錯，凡所有相都係虛妄嘅。你若見諸相非相咧，你係見到如來嘅。係啊。嗱，唔係我嚟講，即係你見到架車喺你面前咧，你睇到呢架車係虛妄嘅。呢架車係你隻眼製造佢出嚟嘅啫。係。個形狀，你隻眼製造呢架車嘅形狀，製造呢架車嘅顏色出嚟啫，你自己製造，明唔明啊？係。你隻眼好，你睇得好清楚嗰架車嘅線條啊、顏色。我隻眼唔好，我近視眼，我睇到架車蒙蒙查查，係咪啊？嚇，近視眼咪睇到架車唔多清晰啊，啲顏色又唔多漂亮啊，係嘛？我同你大家都睇到架車，但係我架車同你架車唔同一架車。咁又帶出一個好重要嘅一個 point， 就係話外邊嘅世界係主觀嘅啫，係咪啊？係咪主觀啊？有冇客觀嘅世界喺外邊？嚇，有冇一樣嘢喺外邊？個個睇到同一樣嘅，有冇啊？100%同一樣嘢？冇。嚇，咁即係話咧，外在世界係我哋自己做出嚟嘅
嘅啫，即係話